Alright, see ya. Oh my god！ 呢撇嘢就係你新男朋友？你 taste 真係好特別喎！依家，喂，唔好介意 bro， 我哋從細玩到大，講嘢係咁直接噶啦。我以前同佢講過啊，揾男朋友唔好淨係講 feel 嘛。啊，你冇家底都要睇樣噶，係嘛？屌你老味，你錢唔夠使同我講啊嘛，咪求撚其揾撇咁嘅嘢，個人細得噶。啊冇啊，話你生得好老實，係個好人。喂，佢以前玩得好癲嘅喎，佢同佢啲點識嘅你都唔知嘅咩？好，唔講。喂，就同你咁講啦，佢以前啲男朋友都係一似黃簡兒嗰種 type， 不過都係一啲背袋啦，冇咩內在。唔該，你點邊位埋單啊？我嚟啊！